港台電視31。李家，你喺度算命啊？我喺度練功咯。練功唔係要耍嘅咩？練功夫咧，其實唔一定要耍出嚟嘅。其實咧，內家功夫咧可以做到咧，表面睇非常之靜，但係內裏咧係喐得非常之犀利。呢啲先係真功夫。但係你表面上係合指一算喎，咁你又算咩啊？算乜嘢？其實咧，我就喺度算緊咧，揾出一個最好嘅時辰同埋方位。嚟到吸收呢個天地間嘅精華靈氣，得唔得㗎？知你唔信嘅啦。嗱，做個實驗俾你睇啊！好多時候我哋呼吸咧都係用個鼻同個口啦，但係如果你經過內功嘅鍛鍊咧，係可以用我哋嘅毛孔，甚至我哋嘅丹田、肚臍嚟到呼吸嘅。我示範俾你睇啊！呢度有個碗，當我吸氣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將佢吸住，冇嘢㗎，喺度啦，擺好佢。吸氣，講到嘢㗎 ，OK， 呼，放翻佢落嚟。又好似幾科學咁喎。講科學啊，咁啦，我就識得一位太極師傅，佢就能夠用生物化學呢一啲嘅科學理論嚟到解釋太極拳嘅行氣導引功。以前我細個嘅時候練嘅功夫都係啲外家功夫啊，咁可能都係追求一啲體能上嘅嘢啦，比較運動化少少。經過接觸一啲中國嘅內家功夫啦，順其自然就開始接觸到一啲道家嘅一啲文化，不論係哲學啊，或者係思想，或者係修練嘅方法。咁所以我就希望透過不斷研究武術，然之後再參照翻道家嘅一啲哲學，兩樣嘢互相共通之後咧，可以對我自己嚟講係真真正正做到一個武者嘅修行咯。李家為咗更了解道學功法，專程揾啱啱喺英國翻嚟香港嘅梁恩貴博士研究佢嘅太極拳理論。梁恩貴嘅博士論文，其中一節研究行氣導引。佢而家會到處講學，
用科學嘅層面解釋佢嘅心得。咁點解就因為咧，古典吳真篇咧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咧，人人本有長生藥啊！呢個説話係非常之正確嘅。以前我哋冇咁多科學化嘅引證，但係而家科學咧亦都可以引證得到咧，我哋每個人咧有58種荷爾蒙啦。呢啲荷爾蒙咧就係我哋之所謂身體自然嘅藥物。咁舊陣時老祖宗講咧就陰陽唔平衡啊嘛。咁而家我哋知道又，如果我哋荷爾蒙唔平衡咧，荷爾蒙太多亦都會病，荷爾蒙唔夠亦都會病。我做咗23年一個臨床實驗，可以而家就將佢歸類於3個層次，練氣功又好，練太極拳又好。主要就一定要有呢3個層次，由一個機械化去運作我哋嘅肌肉層次，去到能夠刺激到我哋中央神經系統，有個電信息上到個大腦裏面，先能夠開啟我哋嘅生化作用。咁開啟到呢個生化作用咧，就我哋分泌嘅系統啦。咁裏面個58種嘅荷爾蒙就可以放出嚟。咁我哋就要有病醫病，無病就養生。道學裏面咧有5000年好長久嘅文化。如果我哋講到養生學咧，就係一定要跟隨翻舊陣時我哋道學嘅老師教落啲嘅教義，咁啊比較準確啲。咁啊，我就開始由道家方面就開始去睇睇呢個行氣導引術。因為行氣導引術咧，根本有2門學問，就而家咧就叫做行氣術，就可以講係叫做氣功啦。導引術咧，就而家可以講係叫做太極拳。呢2門學問咧係已經有幾千年啦，所以我哋一定要喺書本上去印證。我最喜歡睇就《道德經》啦，《道德經》裏面咧就好多個角度可以去睇，好多學者就由個哲學方面去睇。我最喜歡咧就係河上公章句，就大概係漢朝時間咧，佢就用一個氣功版本去翻譯老子嗰本《道德經》。咁啊，翻譯得非常之好，所以就可以咁講咧，老子當時咧係一個非常高深嘅一個氣功師。梁恩貴學過不同門派嘅功夫，但係就以打太極拳去了解道學。佢耍嘅太極拳以體現無極同太極嘅理論為主。太極功就係而家嘅太極拳嘅前身啦。咁其實咧，太極功咧，就我哋可以一路去追查到翻到去長沙馬王堆出土嗰個錦圖，佢大概就2300年前啦，漢朝嗰陣時就已經係寫即係畫咗出嚟㗎啦。呢個動作咧咪好似嗱單邊咯，呢個動作咪好似海底針咯，呢個咪好似白鶴亮翼咯。就希望喺個動作嗰度咧，能夠刺激到心臟，好引發到我嗰個生化作用。博士啊，但係就咁樣做呢個動作，企喺度唔喐就可以刺激到我哋嘅心包經？咁啊當然唔得啦！雀仔出水嗰陣時佢點樣樣啊？佢雀仔出水嗰陣時佢成身抖動啊嘛！嗱，當你喐呢個檔嗰時嗱，個身咪帶動咯，身帶動放鬆隻手。係啦，你個手咪左右去咯，左右都係咁啊，係啦，發出嚟就呢度發上去咯。除咗呢個心包經同埋個心經之外咧，佢個靜脈泵翻上嚟個心裏面咧係冇泵噶嘛。咁所以如果我哋喐啦，你抖嗰陣時有你因為你有上有落啊嘛，嗰個五勢係嗱太極功裏面個13勢個五勢嗱有上有落，有上有落。咁你呢下咧呢層次肌肉咪好似個泵咁就。逼啊，好似一個壓迫嘅力量咯。係咁。其實個五勢咧就叫做中正，就中間，中正左顧右盼前進後退。呢五勢咧就管咗咧個太極同無極，因為
始終咧，你嗰個太極嗰個誤勢咧係一個理論嚟㗎。但係而家我哋除咗思維動作之外咧，我哋要由個身體裡面嘅運作，呢個係我哋機能嘅運作，所以我要由我哋嘅身體嘅打出嚟咧。如果你打唔到個理論咧，咁你變咗就即係可以咁講呢個淨係嗰個冇咗個運作咧，就冇咗嗰個目標。你擰多幾擰添，唔怕。係啦，你擰多幾擰嗱，一陰跟住就降，一陰就降，係啦。研究個角度嚟睇咧，你可以咧就話將啲血係咪可以循環多啲？係啊係啊，我咁樣抖咗2下之後咧，你摸下我個脈搏，而家跳得好快喎 ，feel 到個心臟真係不斷喺度泵緊嘢出嚟。對我嚟講係幾新鮮嘅一個事物嚟嘅，因為以前學嘅太極其實基本上淨係主張慢啦。放鬆啦，咁但係點解要咁慢咧？點解要咁鬆咧？鬆又有咩好處嘅咧？好多人練太極練到得個鬆字，膝頭哥嗰啲關節傷晒嘅喎，反而起唔到一個保健效果。但係博士佢嘅13勢咧就唔係淨係鬆嘅，佢有緊有鬆，有收有放，而且嗰個幅度啊其實都極大嘅。譬如緊係緊到直頭要 feel 到啲關節有痛嘅感覺。跟住呢個時候，你先至完全放鬆。一放鬆嘅時候，就好似一條毛巾扭到盡啦。你一放，啪佢又發翻轉頭。咁鬆嗰一下咧，係真係 feel 到個身體係好舒服嘅。練習太極功同或者太極拳咧，佢最緊要咧就一定要明白道學裡面個教訓。你識太極，咁你識唔識無極啊？好多時連個無極你都唔知，但係你喺道學裡面講無極生太極啊嘛。太極生兩儀啊嘛，兩儀生四象，四象生萬物，即係佢每一個階層咧，佢分得好清楚嘅。呢個就道法啦，係一個方法，一個規律啦。主要咧就用而家咧就用個地心吸力用個地心吸力去蹬鬆佢。We use the gravity 啊 ，gravity。為咗有更好效果，今日練功嘅地方係石室，一切由熱身開始。石洞裏面咧有好多啲化石。啲化石佢本身埋喺個地裏面咧有幾億年，佢個能量咧而家掛咗出嚟咧，佢一路係咁將自己本身能量放出嚟。當然喺呢啲咁能量咁強猛嘅地方之下去練功咧，我哋收益就當然收益不淺。咁我哋由個眼先，個眼咧就掕落個肝嗰度㗎。老祖宗就叫我哋咁做，但係我哋要明白咧，就呢個咧主要就係刺激我哋呢個松果腺體，呢一個係其中一個主體之一。頭先個眼啊，呢啲咧就係我哋嗰個腦下垂體，我哋個 pituitary glands。主要咧呢個咧就希望引發我哋個脾啦，可能咧就係去我哋自己個脾咧，我哋食嘢啊。因為你食嘢有好多內分泌啦嘛，我將裡面啲內分泌引到出嚟，即係我哋可以做熱身運動。因為個脷咧係我哋個心其中嘅一個肌肉係發出嚟。另外咧，莊子咧2600年前教我哋嗰個叫肩式呼吸。嗰個肩式呼吸好簡單，我哋將個膊頭向上縮，膊頭向後拉，主要咧就係我哋肋骨嘅問題。但係佢由個肩嘅動作咧，去將我哋個肋骨咧去打開，呼氣，再嚟吸氣，呼氣 ，OK， 好啦。
其實我哋所追求嗰就係氣感啦。嗱，好熱係一個能量啦，有陣時好冷啦，嗰個又係能量之一啦。同埋有時 numbness 啊，即係冇咗知覺，麻麻痹痹。咁我哋練氣功咧，就主要咧就希望去將呢一個感受嘅程度，去將佢加強。點為之放鬆咧？你話放鬆，佢話唔放鬆，咪得個拗字。大家將個手指攞到盡，太極啊嘛。好啦，嗱，放鬆啦，唔愛啦，嗱，呢個咪無極咯。手指腕踭向上。開到喐痛啦！呢個痛點揾一個痛點，唔愛，放鬆。嗱，你哋咧又冇怕痛，但係又唔好太過嚇，因為你始終咧係要你自己去決定，冇人能夠決定。你認為掂嚇，因為我哋揾個痛咧，個痛係一個訊息，就要引我哋呢個安多酚出嚟啊，嗰個 endorphin 啊，嚇個 endorphin 係一個 morphine。一個 natural body morphine 係一個身體一個自然一個止痛劑嚟㗎。極腕踭整到佢痛為止啦。咁有信息上頭。咁跟住咧佢啲嗎啡到咯喎。咦唔痛咯喎，因為嗎啡去到又唔會痛啦。唔痛你又再可以運作多啲咯。咁你變咗你將你嗰個啲所謂伸展啦、拉筋啦，而家呢個字眼就伸展拉筋。舊陣時古時咧就叫導引啦，咁咪放鬆咯。係啦，嗱，再嚟啦，嗱，起雞皮。嗱，內家拳啊，唔係一定好似內家咁啊，企喺度咧都飆晒汗㗎。嗱，我首先唔係有避藥傾向先，痛得嚟，佢分泌咗呢個嗎啡之後，你個身體放鬆翻咧，嗰個感覺係騰雲駕霧。梁恩貴認為，要耍好太極拳，精髓在於13勢。如果身體發揮唔到啲13勢，任何道理拳理都係空談。老祖宗傳落嚟有一句説話叫做13勢。太極本身咧就講5勢，因為佢嘅理論。太極同個無極，我哋脊骨裏面咧有31條神經線。我哋要將呢31條神經線點樣去運作咧？就係呢條脊骨上落。左顧右盼，前進後退，主要就係玩條脊骨，所以呢個叫內家拳。個拳咧，佢叫做咧個8勢，個8勢就叫做八門經，掤、理、擠、按、採、列、爭、靠。道學講咧個掤咧就爆炸式嘛，好似咁啪向四方八面炸開，炸開嘛。好啦，咁你炸開咗之前咧係咩咧？縮無極啊嘛，因為由無去個有啊嘛。我而家我冇嘅，我全部全身放鬆嚇，即刻喐咯，一喐咪有咯。咁咪變咗一有嗰下咪砰咪掤咯。女咧當然好多老師啦，個個講法唔同啦。即係喺我方面咧，我就認為咧個女咧就係譬如你摔啊，或者你兩手一齊去一個方向咧就係女啦。擠咧就係全身個肌肉嘅收縮啊嘛。嗱，譬如你揦住個手搭落去，你下咪擠咯，一擠嗱呢啲咪擠咯。因為我將個收縮，咪呢度咪收縮咯。個按字就係即係腕底勁，腕底勁。嗱呢啲啦，呢度按啦，呢個前按喎，呢個下按啦，呢啲咪反按咯。按同推係咪唔一樣啊？嗱，如果我推咧，係咪要用咗一個力量啊？係啊。因為逢真推係用咗力量。係啊係啊。咁如果我一推咧，係咪呢啲僵咗？係。咁如果僵咗啊，咁好容易俾對方攞咯。係啊。嗱，如果你睇下啦，我呢隻手嗱一樣去。係嘛？完全冇力啊嘛，即係個腕勁啦，採啦，主要咧就係講全部啲手指問題。嗱，譬如你一錘打過嚟啦，當啦，呢個咪採咯，一採啦，呢個位度，呢個位度，係嘛？呢度一立住，係一落呢個位度咯。所以個採咧好多係擒拿手，裂就分裂啊嘛。佢呢下就主要將呢個肌群咧
去向上面，所以個野馬分鬃咧，佢主要個裂就大部分係靠嚟摔嘅，爭就好簡單啦，好似有呢幾下，你哋一出嚟，嗱我一去咗，嗱呢下都係爭嚟嘅，嗱一爭落去嗰度啦，嗱呢下又係爭，跟住呢下又爭，係啊，靠仲好多靠啦，嗱譬如嗱呢度可以靠到你啊，呢度都靠到㗎，係喎，係嘛，嗱呢度都靠到㗎。所以佢呢度都靠得，頭撞都算啦，咁啊靠啊嘛，好頭撞都係㗎，係嘛？咁所以佢個八門徑咧，又係包含得好密緊湊嘅。哇！全身都係咁你太極攻擊㗎喎，拳啊嘛，老祖宗傳落嚟唔係叫太極操啊，唔係叫你操啊嘛，唔係叫你跳舞，幾千年都係叫個太極拳啊嘛，係嘛？咁所以我哋應該跟隨翻老祖宗個教義，所以一定要去13世裏面學習。就係太極咯喎，好啦，轉身啦，唔愛啦，又無極啦，或者無為啦，就轉接埋呢一個太極啦，呢個無極啦，嚇，好啦，跟住接呢一個太極啦，呢一個無極咯喎。嚇，好啦嗱，跟住就樣嘢都係常意識噶嘛，你要將個常意識打到入到個潛意識，咁你唔使諗啦嘛，咁你唔使諗啦，動作 OK 咗啦，咁你第二個層次咧就套立啦，咁你變咗因為個動作你唔使理佢啊嘛，咁你可以將你盡可能將嗰個行氣術嗰個套立咧加咗入去個動作嗰度。第三個層次咧，就主要係練個意手，即係心意把握。你將個意思由個心用個把握裏面咧，去由跟個動作打出嚟。咁最後個層次咧就係個導引啦。因為人體裏面咧就有600幾條肌肉㗎。咁我每一條肌肉我可以拉可以扯，嗱打到嚇，所以個發個勁咪挫到啲肌肉層次咯。後面啊，係啊，所以佢因為佢挫你呢個神經線啊嘛，咁佢每一下都係有一個勁啦，嗰個就導引，用個意念去引導我哋每一個肌肉層次。梁恩貴而家經常同學員分享佢嘅研究成果，希望透過用現代人嘅語言解釋行氣導引，並且令更多人明白太極拳。譬如話，我哋自己年紀大啦，咁我哋裡面嗰啲機器咧冚唪唥都殘晒啦，咁變咗咧就可能要去撻翻火咯。咁變咗我哋練功咧，就希望將我哋個敏感全身嘅敏感嗰啲器官咧強化咗，打翻開，就引出面啲能量入到我裏面，好似同我哋撻火啦，咁砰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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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砰，慢慢將我哋器官裏面嗰個能量再強化翻。咁所以將我哋裏面嗰個可以咁講啦，將我哋嘅免疫系統啊可以其他嘢咧都可以將佢加強。所以呢個係天人感應同埋天人合一個講法。你用科學同我講功夫咧，我又用科學嚟同你講功夫。咩科學咧？就係生物學啦。睇下你手上面嗰隻倉鼠仔咁樣啦。咁哺乳類動物通常咧背脊都係比較厚嘅，胸部、腹部咧就比較薄，而且接近內臟喎。係。咁當佢哋咧四腳爬嘅時候咧，最脆弱嘅部分就得到保護啦。咁不過我哋人咧係兩腳直立噶嘛，我哋最脆弱嘅部分咧就係中間前面嘅方向，而一套功夫嘅拳理，正正就同呢一個生物知識好吻合，專打人中間線嘅。誒，我知你講邊派啦。冇錯，就係詠春拳。詠春拳係一種好簡單嘅拳術。但係其實佢同外邊嘅武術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就係其他武術係希望越學越多，但係詠春拳係。
進行自己練習，或者同其他門派做一啲技術嘅交流。當時嘅社會咧就冇咁富庶啦，咁好多人咧都係喺樓下住，但係就係喺天台度教拳。第二咧，天台呢個地方咧就係佢嘅隱蔽性夠強。咁當時嘅大廈咧就冇而家咁高噶嘛，咁變咗你喺天台度練功夫咧，就會相對地難睇到你練緊啲乜嘢，就比較難偷師啲咯。咁所以咧，天台呢個地方咧，對當時嘅武館嚟講係擔當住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即係雖然我唔係喺50、60年代生長嘅人啦，咁但係我自己本身喺90年代練功夫嘅時候咧，就經常同我啲師兄弟咧就會上天台練功嘅。咁點解咧？因為當時我哋因為場地所限啦，唔係咁容易揾到地方嘅。譬如喺啲公眾地方度，如果你做對打咧，就好易俾人投訴。咁所以咧，我哋就有時會揾我啲師兄弟咧，揾個天台就大家互相交流下，即係用我哋嘅學功夫術語俾佢執下啦。嗰種感覺其實係好親切嘅，有陽光啦，有一啲好嘈嘅環境咧，反而令我覺得我係有一種情懷喺度，嗰種感覺好似坐喺個時光機咁樣。而呢種咁嘅特有嘅感覺，我相信除咗係武術啦、大戲之外咧，喺而家呢個社會係好難揾到一種類似嘅活動有相同嘅感覺。OK， 好，嚟抱拳。半樽，腳尖開，腳踭咗。咁我啱啱學嘅咧就係小念頭嘅頭幾個動作啦。咁我第一個最大嘅感受咧就係感受到嗰個力啊，就係用嗰個腳踭支撐住，然之後個力咧就喺下面上嚟向前衝咁樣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只不過係小念頭嘅好少部分。如果要學晒咧，應該要花好多功夫啊。其實詠春拳嘅系統係非常之簡單，佢就得3套拳法、1套木樁同埋2套兵器，加一個黐手系統，就等於成個詠春拳嘅訓練方式㗎啦。入門嘅拳法，我哋叫做小念頭，因為小念頭咧就等於當你學英文。Jerry 學咗詠春已經25年，喺4年幾前開始設館授徒。佢覺得作為一個詠春師傅，應該要有一定嘅實際武術體驗。參加過好多比賽啦，或者同好多其他嘅武術有交流過。我喺呢啲交流嘅過程裏邊咧，我曾經都受過啲好嚴重嘅傷患。咁譬如我鼻骨斷過啦，門牙俾人打斷咗啦。咁呢啲都係當時我做錯咗決定，或者我當時嘅反應做錯咗，先會令我受到呢啲咁嘅傷害。咁呢樣嘢係對下一代嚟講有個好大嘅影響。咁所以
我認為就係我哋作為教拳嘅師傅又好、老師又好咧，一定要行嗰條好實際嘅道路，咁先知道自己教嘅嘢啱唔啱啊嘛。咁如果譬如話我一路教嘅時間都冇曾經用過呢種技術嘅話，咁對學生嚟講係冇一個說服力嘅喎，因為我有我嘅經歷喺背後支持住我咧，咁所以喺我教拳嘅過程裏邊，我都覺得我係會比較容易啲嘅。其實我跟師傅就學咗4年幾有多嘅詠春，咁我係佢第一位學生。有一套電影，咁同詠春有關嘅，咁就上網去揾下有關於詠春嗰啲嘢啦。咁喺揾嘅同時，其實有位朋友以前係佢嘅同事，咁喺佢邀請底下，咁我認識咗而家我呢位師傅。其實詠春呢樣嘢佢好直接嘅，因為佢應用喺街頭搏擊裏面咧，你係可以好快速地同對手有一個搏擊。我一開始見阿師傅都懷疑佢係咪教詠春嘅，因為點解咧？佢樣好斯文，同埋佢本身對詠春有一種好獨特嘅見解，咁所以更加令到我好有一種好奇心，去想跟呢位師傅睇下佢點樣教呢一套嘅詠春。咁經過呢4年幾，我發覺佢所教嘅理論同實質應用到出嚟係一致嘅。詠春拳嘅系統裏邊咧，第2套拳法就叫做尋橋。尋橋就係講追擊敵人嘅方法，用一個最有效同線路最短去追截一緊移動緊嘅物體。呢個就係尋橋教我哋嘅諗法嚟嘅。小念頭就教我哋靜止地做動作，就養成一個叫做朝形嘅諗法。但係尋橋咧就教我哋追形，因為喺實際情況裏邊咧，你嘅敵人係唔會原位喺度同你打噶嘛，佢都會周圍走。所以詠春拳裏邊，佢諗咗一個方法，就係點樣追截一個會移動嘅敵人。咁呢個就係尋橋嘅想法。尋橋有2個特色嘅，第一個特色就係講軸心轉移。佢因為喺追截嘅過程裏邊，如果你重心冇一個好好嘅分配嘅話咧，你就好容易會摔到，即係自己會跌倒嘅。而第2個特色就係尋橋開始會有啲詠春嘅腳法出現。咁所以咧喺我哋嗰輩嚟講咧，尋橋就屬於詠春拳嘅一個分水嶺，係一個由新手到去一個中級嘅分水嶺嚟嘅。同埋咧，尋橋咧開始會牽涉到一啲叫做救手嘅想法，即係當我打失咗個位置嘅時候，我用邊一個身體最近嘅地方嚟做截擊，咁呢個咧亦都係尋橋嘅其中一個特色嚟嘅。其實我教學生嘅方法咧，就係會比較現代少少嘅。我會備課嘅，我就會係錄翻以前我同學生上堂嘅情況，咁我就會批翻出嚟睇翻佢動作上嘅問題。譬如話佢今次有冇改善到啦，或者個動作有冇比之前做得更加差啦。咁我憑呢啲咁嘅影像化咧，我就好容易話到俾學生聽，你當時嘅動作究竟有冇做錯。至於佢個人就好平易近人啦，好似朋友咁樣嘅。詠春以外咧，平時我哋都有其他活動嘅，好似打羽毛球啊、打籃球啊咁樣。我除咗上堂會同學生見面之外咧，其實我哋師弟本身都係朋友嚟嘅，因為本身我年紀唔係大佢哋好多啦，咁所以我哋經常都會食下飯啊，做下運動。其實我哋最多係打羽毛球。咁點解咧？因為羽毛球嗰個步法咧，其實同詠春拳咧都有好大嘅相似程度嘅。咁所以我哋喺平時打羽波嘅時候咧，都會順便練埋個步法嚇。咁另外仲可以增強心肺功能啦。咁變咗我哋翻上堂嘅時候練習咧，佢哋嘅身體機能又好啲啦，而個步法亦都會靈活啲嘅。咁所以咧，我哋呢一樣打波呢一個運動咧，我哋都 keep 住會做嘅。標指係屬於詠春拳系統裏邊第3套拳法，所以難免俾人覺得咧，標指係要學到一段時間先學嘅絕招，或者係一種比較神秘啲嘅動作。但係其實喺王術能系統裏邊咧，標指只不過係一套應用敗形情況下使用嘅拳術。
咁咩叫敗形咧？即係你輸緊，或者你身體受咗傷啦，或者對方打你嘅人數唔止一個，咁你先有用嘅空間。咁如果你諗住用標指就已經係等於一套絕招殺傷力嘅話咧，其實理論上你唔應該學小念頭嘅喎，係咪？如果你係呢套標指係咁犀利嘅話，你應該開始學啦。咁所以咧，其實呢種咁嘅功夫邏輯係唔啱嘅。詠春拳3套拳法有3套唔同應用嘅情況。小念頭係講緊大家面對面、身形差唔多、力量差唔多嘅時候使用嘅拳術。尋橋係講緊你點樣打一個移動緊嘅物體，而標指就係講緊你身體受咗傷，或者對方比你大隻時候用嘅拳法。所以標指背後有2種好重要嘅作戰理念，就叫做兩害相衡取其輕，或者叫做兩害相衡取其重，即係話，如果我同對方同一時間打中對方嘅話，我哋嘅動作一定要比對方嘅殺傷力為多，咁先係符合翻標指嘅原則。即係假設小念頭會教我哋係揸拳頭打人嘅，但係標指有啲情況係要你用手指去攻擊對方。用手指攻擊對方，一定打對方最脆弱嘅位置，即係包括咽喉咧、眼睛，但係個代價可能係手指會斷咗。咁所以呢一種咁嘅諗法就係，除非你去到必要時候先要使用嘅啫。如果正常情況，你一拳都可以擊到對方，你使乜用啲自殘身體嘅方法咧？咁所以標指嘅諗法係同我哋一般學嘅小念頭尋橋有一個絕對唔同嘅地方。師傅其實都已經過身10幾年㗎啦。有時我同我師弟咧都會翻去我哋以前間武館度咧，就係一來懷緬下啦，二來就見下我啲師兄。因為喺一間舊式嘅拳館裏邊咧，師傅就等於爸爸呢個角色，而我啲師兄就等於啲長輩咁樣。咁所以我哋經常都會見面咧，就大家互相問候下嘅。其實我哋同啲兄弟嘅關係咧，都會比一般朋友更加為之深，因為咧我哋有大家嘅共同語言啦，就係功夫，就係武術。Jerry 嘅師兄叫黃康忠，佢爸爸就係黃順良師傅，亦都即係 Jerry 嘅師傅。Jerry 自幼跟隨黃順良師傅學詠春，呢度對於佢實在好大意義。個南華我哋啱啱好啫，而家你明唔明啦？力雞啊！即係意思我哋其實攞米㗎，我以為咧呢一間館啦，就係我長大地方嚟。咁以前我情願翻館都唔想留我屋企，因為我屋企冇人。咁啊呢度咧，以前嗰個年代武館風氣好盛行，就晚晚都好多師兄喺度練拳。咁所以咧就係對我嚟講咧，就係啲師兄咧就好似好多劇咁樣嘅。我試過嗰時咧，同我啲師兄大家練習嘅時間，呢啲會傷晒嘅，咁就會過咗對面去食碗粥就得㗎啦。唔係喎，我買雪糕買雪條嗰個成日都，即係咬唔到嘢啊嘛，損晒。嗱，其實我哋咧師兄弟個關係咧就好好嘅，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會承傳落嚟嘅，即係都係以前就師傅就教徒弟。但係好多咧，我哋開拳咧都會有一個叫授業師兄嘅。咩叫授業師兄咧？就係帶我哋開拳嘅一個師兄。除咗師傅以外咧，其實我哋就即係當佢係永遠都係我一個師兄，帶我開拳嘅。其實所以我哋會即係好似啱阿 Jerry 咁講，其實雖然我哋哇打到又損晒又傷晒咁，但係冇嘢㗎。我哋真係打完都係
多一個朋友，永遠唔會多個敵人，大家都係一個好兄弟咁樣，好似。而家咧，我哋啲師兄弟咧，我哋3個咧可以一齊咧咁見得仲多過以前咧，係因為而家大家一齊開始教拳啊！一教拳咧，大家係幫補翻大家嘅互補不足啦，我哋叫做即係雖然大家即係玩功夫玩咁多年啦，咁每個人都建立咗自己唔同嘅風格嘅。師兄有師兄嘅風格，阿媽有阿媽嘅風格，我又同佢哋唔同。但係我哋都冇因為呢啲風格嘅唔同咧，就大家有不和嘅情況。咁所以呢樣嘢我都係好難得。嗱，呢間拳館咧就係我長大嘅地方嚟嘅。咁特別呢條走廊咧，對我嚟講有一個好特別嘅意義。因為當時我學拳嘅時候咧，我哋一啲比較新嘅師兄弟咧，全部都係喺呢塊鏡面前咧，大家練習我哋一套拳法叫小念頭。咁所以當時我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我哋因為唔想阻礙其他師兄練習啦，咁所以我哋咧集中喺呢條巷上面練嘅。玩到一段時間啦，我哋就會開始咧拎一條木方擺喺呢個地下度。咁呢個木方上面咧，我哋就會喺度同我哋啲師兄咧做一啲攻防嘅練習。因為我哋企喺條木方上面咧，令我唔可以向後退，所以我一定只能夠用一個轉軸咧去將對方嘅動作消解。咁所以咧，當時我哋呢個情況都跌好多㗎啦。八斬刀咧就係成個詠春拳系統裏邊最後一個接觸嘅項目嚟嘅。因為刀咧始終係利器啦，咁當年嘅師傅咧就一定會覺得要呢個學生嘅品格到一定水平先會教嘅。詠春拳有個拳訣就叫做追形不追手，即係話我只要追住對方嚟打咧，我就唔需要理會對方雙手行嘅路線。但係刀又啱啱調翻轉，係追手唔追身嘅，所以同拳法上面有一個好大嘅出入嘅。我自己平時除咗教拳之外咧，我就好中意行街，去觀察啲人群嘅。咁大家都明白啦，當人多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有摩擦啦。咁當我作為一個練武之人去面對呢個情況嘅時候，如果年輕嘅我可能都會參與其中。咁但係隨住年紀開始大咧，我就明白到一個學武之人，其實武術唔係要我喺呢啲咁嘅情況裏邊失控，而係反而要我點樣保持一個冷靜嘅心。我相信呢個其實係武術另一種修為嚟嘅。6點半咧就係包括有平槍啦，有放龍槍、兩儀、流水、釘棍、冚棍，呢幾個就係等於6點半棍嘅名稱嚟嘅。咁呢啲動作全部都係啲槓桿原理嚟嘅，就係等於用長兵器透過一啲角度嘅轉移，將對方嘅攻擊攞開或者移開。咁點解有半呢一種咁嘅叫法咧？其實嗰半招咧就係我哋做最後一個動作叫斜槍，嗰個動作咧就係十分之細嘅，咁所以咧就我哋稱之為嗰半招。咁其實本身詠春拳嘅系統裏邊咧就並沒有棍法呢樣嘢嘅。咁聽我師傅講咧，其實呢套6點半棍咧，只不過係當年我哋個師祖叫做黃華寶，佢覺得有啲船家打交咧，啲棍嘅動作咧係好符合翻我哋詠春拳嘅想法嘅。咁所以咧，佢就將詠春拳嘅八斬刀同啲船家交換翻嚟嘅啫。咁呢套棍法除咗係一啲嘅進攻嘅動作之外咧，佢仲可以練到我哋嘅爭底力啦、腰功啦同埋腳功。咁所以咧，對增強功力方面咧，有一個好大嘅幫助。黐手可以話係詠春嘅基本手法。單黐手就係為咗雙黐手準備嘅預備動作，同埋幫你建立一個攻防嘅概念。雙黐手就係單黐手嘅延續，係詠春拳系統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環。佢係將我哋詠春拳嘅攻防概念啦、防守進攻嘅變化，就喺呢度進行鍛鍊嘅。好，
Kitty， 而家我教你打樁啦，樁就係教你行啱啲位先嘅啫，之後仲有啲解釋嘅。好嚟，唔同嘅詠春師傅對木人樁係有唔同嘅概念。黃純亮嘅體系裏邊，木人樁嘅手法係處理一啲當你做錯動作嘅時候，點樣補救翻錯誤嘅練習方法。所以木人樁係一套改正系統。今次係我第一次打木人樁，咁咧我就覺得好似記啲步驟咁啦。咁但係咧打落去其實唔係好痛嘅啫，因為好細力喎。咁但係佢又會砰砰聲咁樣喎，所以感覺良好。有啲人話玩木人樁係可以練硬嘅橋手，但係我哋又唔係咁睇法嘅。因為如果你要練硬橋手咧，其實你唔使揾成萬蚊買個樁啊嘛，你落街冚條電柱咪得咯。所以玩木人樁咧，其實喺我哋嘅角度嚟講，係唔需要練到好硬，或者用好大力去撞佢，而係只需要做啱位置同埋適當距離發勁，咁就足夠㗎啦。另外練習木人樁咧，除咗練習手法上嘅配合之後咧，仲可以將我哋一啲動作上嘅位置感咧鍛鍊翻出嚟。因為木人樁咧，佢個樁手排列咧係會令到我有3個攻擊方向嘅。咁我喺鍛鍊嘅時候咧，如果我做得多咧，個樁手係可以幫我更正翻一啲朝形嘅角度。咁所以喺個實際嘅效果嚟講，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好處喺度。我哋練習樁法嘅時候咧，係會有3個嘅攻擊方向嘅，咁包括正身啦、另外兩邊啦。咁呢啲動作，即係我喺訓練嘅過程裏邊咧，就可以調校翻一啲我追形嘅角度，令到我喺移動上嘅時候咧，都能夠確保我身軀係完全朝向嘅木樁嘅。咁呢一種咁嘅想法，就可以達到我哋雙手不斷交替使用嘅效果啦。其實武術係一個好漫長同埋孤獨嘅路嚟嘅，因為你要有知音去支持你，要有共鳴嘅聲音咧，其實好難嘅。因為武術係一個個體嘅訓練嚟嘅，佢唔同一啲足球隊啊有團體性嘅。你玩得好係好視乎你自己俾幾多時間同精神、心機去鍛鍊一個重複嘅動作。如果你每日都做住相同嘅動作嘅時間，你可以想像到嗰種孤寂有幾難受。但係最遺憾嘅就係你身邊嘅人，佢未必明白點解你要擺咁多時間去做住一種咁沉悶嘅運動。但係對我嚟講就係好簡單一個原因，就係我中意同埋我好享受呢一種咁嘅訓練過程。定中上收。經過今次第一次接觸完詠春之後呢，我就發覺嗰個基本功係好重要嘅，因為望落去好似好簡單嘅嘢呢，原來要好花功夫先至做得好嘅。咁同埋 Jerry 師傅教咗我幾套拳之後呢，我就發覺詠春嘅拳理呢，裡面有好多即係槓桿原理喺度，好科學化嘅。所以如果我之後有機會嘅話呢，我都會再學詠春，因為打咗一陣，我已經充滿力量啦。我哋學功夫應該要學得深，而唔應該學得闊。即係話我哋對動作嘅要求應該要有層次同深度。因為如果我哋用有限嘅人生時間去追求無限嘅武術知識，其實去到尾，我哋失去嘅可能比得到嘅更加大。科學能夠幫助我哋更加清楚明白功夫，所以我決定睇下啲流水。流水？唔通你想研究閩流學問，將混沌理論融入功夫？其實水咧入面蘊含咗好多哲學嘅思想喺裏面。好似我嘅偶像李小龍啦，佢有一句名言咧，成日掛喺口邊嘅，就係 Be water。哦，上善若水，即係道家啫。咁我哋一齊望下啲流水，學下 Be water 啦。
視點31每週關注重點時事，深入討論。跨越國界，放眼四方，不同角度突破視野框框。人物專訪，聆聽大小聲音。視點31，逢星期2晚8點半，港台電視31。食到雷電西瓜啦！網上手信有咩 feel 啊 ？feel 點啊？有股啊！哇，咁多豆真係睇到眼都科。中意做啊！真嘅？小農夫大作物，星期日下午3點，港台電視31。現在開始表決。專責小組會繼續去聯絡各界。呢本白皮書咧，落咗重藥啊！呢題幾時可以啟動我哋諮詢過程？議事論事，逢星期4晚7點，港台電視31播出。我係青春聯合體嘅其中一位主持思芬。青春聯合體係一個1小時嘅現場直播節目，主打年輕人想知、想學、想講。呢個就係個問題啦。係啦，咁係咪真係咁樣擺落？就好似因牛頓之名嘅呢一個環節，我哋請嚟咗年青嘅發明家 Dennis， 從生活出發，拆解科學智慧。Dennis 點解咁中意發明先？因為我想透過發明咧去改變呢個世界。雙面藝人北野武，用佢獨特嘅角度 crossover 唔同嘅藝術家。影相代表我仲生存緊，我冇相機係唔得㗎。佢哋到底會擦出乜嘢火花呢？反轉出嚟睇咧，嗰下真係好感動，搞到我真係好鬼唔好意思咁樣啊！北野武 Art Beat， 星期4晚上8點半，港台電視31。星期日城市論壇都會邀請各界嘉賓就熱門嘅論題一齊坦誠討論。喺呢度，我哋鼓勵觀眾發言，但係越嚟越多持唔同政見嘅市民不停喧鬧。後邊戴藍帽嗰個你離場。凝聚民意，百川回流。歡迎嚟到城市論壇，我哋今日請到4位台上講者嘉賓咧，同我哋分享下佢哋嘅睇法。星期日中午10點，港台電視